嗱好啦，繼續啦，咁就係小名大名啦，就係名嚟嘅。嗱邊個樣啦？呢個樣啦，呢個樣就係 fitting 嘅意思，得唔得？呢個樣邊個你應該識噶咯喎？你學過邊個喎？即係呢個嗰個邊個點解啊？嗱呢個袋係邊個㗎？即係話 who step back，OK？即係話呢個 bag 係 belongs to 邊個人嘅邊個啦？即係who 啦，OK？邊個樣啊大名啊 ？Who fit 大名，OK？嗱呢個咁咧就係助語詞嚟啫，冇乜所謂嘅。你唔要個咁都得㗎嚇。大名養小名，邊個養大名咁樣就狗養大名啦。好，咁你要講到俾人聽個狗兩個意思喎，一個狗就係咩啊？一個狗係咩意思啊？原本個狗養大名嘅狗係咩意思啊？原本狗養大名嘅狗係咩意思啊？唔係原本四個字，即係唔玩噴零嘅時候，原本四個字狗養大名呢個四字詞語，咁個狗係咩意思啊？咩叫狗養大名啊？咩叫狗養大名啊？狗我咪答咗俾你啦，個狗係咩意思啊？狗係 long time 啊嘛，狗係 long time 啊嘛，得唔得？係啦，係啦，即係話咧 appreciate your name for long time，得唔得啊？咁你走埋去人哋嗰度話狗養你嘅大名啊，阿Trump。President Trump，狗養你嘅大名啊，咁即係一個恭維人哋嘅説話，想表達尊敬嘅説話咧。咁但係呢個狗咧就同邊個字同音啊？同邊個字同音啊？係啦，咁所以咧狗養你嘅大名，大名即係你個 great name 啊，即係你尊敬人哋就你請問你嘅大名係咩啊？我仰慕咗你大名好耐咧，即係喺度即係your great name I appreciate your great name， 得唔得啊？咁樣咁，但係咧呢個狗咧同時咧就係另一個意思咧就係 dog 嘅意思。咁個樣咧除咗話 appreciate 之外，仲有另一個咩意思啊？即係嗰個樣呢個音，仲有個咩意思啊？咩意思啊？個樣呢個音除咗話 appreciate 之外，仲可以解做咩啊？解做咩啊？又唔記得啦。嗱，我而家咪打緊俾你，打咗俾你。嗰個樣就係解咩啊？聽唔聽到啊？喂，係啦，個樣原本係解 appreciate，咁但係咧喺呢一度咧小名養大名。邊個養大名咧？咁呢個咧就係其實就可以解呢個樣咧，就係解 fit 嘅意思咁所以咧狗養大名appreciate your name for long time 咧就變成咧the dog fit you 得唔得？即係 dog fit 大名fit the dog fit 大名呢個人係啦。好啦，咁下一個咯喎，得唔得啊？下一個咯喎，嗱咩呢個你唔知你識唔識啊？因為咧你有冇聽過龜苓膏啊？有冇食過啊？好有益嘅健康食物嚟嘅，但係好寒涼，即係唔係個個食得嘅。咁但係咧，如果唔理佢寒涼咧，就其實係好補嘅，即係好有益嘅，可應該話好似美顏嘅或即係總之就係啲女人好中意食嘅，但其實好涼嘅喎，即係女人未必啱食嘅其實。咁樣咧就香港地好興㗎，成日通街都賣龜苓膏㗎，一啱咁裝好咗，咁樣咧就一買就食得㗎啦。咁香港地真係乜嘢都中意食嘅，特別好中意食龜苓膏㗎。哇！成行成市嘅啲龜苓膏賣到即係唔係平㗎喎，幾廿蚊港幣一樽啦。咁但係就都即係唔係水嚟嘅，即係有少少好似膏狀咁咧，咁都即係有啲咬感嘅咁幾廿蚊都可以嘅，都可以接受嘅嚇。咁當然唔係真龜苓膏咧，都會咁平啦，係咪啊？咁樣咧就但係啲人就好中意食嘅。好啦，咁龜苓膏嗱嗰個音咧，龜呢個跟住龜苓膏其實咧，我唔知係咪真係烏龜嘅，即係照道理就應該係烏龜嘅某一個部分咁樣，係即係烏龜即係 tortoise 知唔知啊？tortoise，OK，係啦，咁
咁佢係動物嚟㗎嘛？咁好啦，咩動物成世都唔會生高，成世都唔會生高？咁龜苓膏，因為苓嘅意思咧就係同燒鵝同音字嚟㗎，呢個苓字啊，第二個字係苓。嗱，第一字係龜啦 tortoise，OK， 我打俾你，係啦，得唔得？見唔見啊？好，第二字嗰個苓咧，個苓音咧，嗱我打個粵拼俾你啊，呢個就係苓音，鈴鈴令鈴，即係第四聲。苓呢個音咧，其實有兩個意思，一個係咩咧？一個即係可以解燒鵝。你譬如話如果你1蚊都冇啊，零蚊啊咁樣，咁你咪話燒鵝咯，得唔得啊？得唔得？咁你1分都冇啊，咁咪燒鵝咯。我於是用 mark 燒鵝啊，咁樣係咪啊？咁啊，即係咁一個就係解燒鵝，一個就係呢個龜苓膏嗰個苓啦。咁龜苓膏嗰個苓咧，你就唔使理佢係乜嘢啦，就OK。咁總之佢個名就叫龜苓膏。咁但係龜苓膏個苓咧，原來又可以解燒鵝個苓。咁即係隻龜就苓長高咧，因為個高個音咧，亦都同嗰個高度嗰個高咧同音啊！你有冇見啊？佢話啊嘛，咩動物成世都唔高啊？咁即係呢個高咧就係呢個高咧就係指咩嘅？就係指高度嘅高，呢個高嚇，我打俾你啊，見唔見啊？呢個高咧就係指高度，即係 height。咁但係呢一個高咧同音喎，都係高喎。咁呢個高咧就係解嗰啲即係你可以話 cream 都係高，或者話一啲譬如蟹，你食蟹㗎嘛係咪？蟹咪有啲橙黃色嘅固體狀嘅嘢，我哋咪叫做蟹膏咯。有冇？你知唔知啊？你有冇食蟹先？有冇食蟹先？有啊嘛。啲蟹咪有啲橙黃色好似膏狀咁嘅嘢固體嘅，咁嗰啲我叫膏啦，得唔得？好，咁所以咧龜苓膏。咁就係嗰個音咧，就都係高度嘅高。咁苓啊嘛，苓即係燒鵝啊，即係燒鵝喺高度上面咧係燒鵝咧，即係冇增高咯，即係零增高咯，得唔得啊？咁即係隻龜咧就零增高，咁所以有咩動物成世都唔長高啊？咪就係龜苓膏咯。但係龜苓膏係人都知道嘢食嚟嘅喎，即係個笑位喺呢度啊！咩動物唔會長高啊？咁你拗頭啦！我諗極都諗唔明喎，咩動物唔會長高咧？咁通常啲爬行嗰啲咪唔會長高？咩高嘅意思咧？即係你向上生長叫高㗎。如果你譬如蛇咁樣，我哋只話佢長長，我哋唔會話佢長高㗎嘛，係咪先？咁唔通你諗咩爬行動物唔會長高咯？但係佢意思係話唔係，即係咧唔係淨係話講係向上定係打橫。總之咧，佢就係唔會生長嘅，咁就唔會長高啦，咁樣就零生長嘅咁樣咁只不過我用個高嚟到講啫，咁邊隻係咧？咁你就你又拗頭啦，諗唔到喎，咁樣原來係龜苓膏，因為個苓就燒鵝，即係燒鵝增長，得唔得啊？係啦，咁因為龜係動物啊嘛，咁佢個謎面咪講得啱咯？咩動物啊？原來係龜苓膏，但龜苓膏本身唔係嗰個動物嚟嘅喎，龜苓膏係嗰個應該照計真係龜裏邊嘅一部分嚟嘅，即係係啦，佢裏邊一啲物質嚟嘅，得唔得啊？咁有啲人即係有啲人話食龜板仲更加有益啊！即係有啲係專賣龜板嘅，即係個龜殼就面頭就殼啊，下邊咧好似係朝地嗰邊咧就係一塊就係龜板嚟嘅，係啊，咁就龜成隻都好賣得錢嘅，因為啲人成日覺得啲龜長壽啊嘛，係嘛？好啦喎，咁你下次食龜苓膏嘅時候，你試下咁樣同人哋講呢一個笑話。嗱，你試下問一次啊，咩動物嗱？你仲記得咩係咩意思係咪啊？咩嘢啊？即係點解啊？如果你媽咪叫你做嘢，咁你就應佢咩啊？咁做咩啊？咁即係咩啊？我哋成日都用咩噶嘛？仲記得嗰陣時學語助詞嘅時候，咪成日係啊 what 啊係啦，或者即係如果話咩動物就即係邊種動物啊？即係 which 啊係啦，即係 which animal 係啦，就won't grow in height，OK？咁就係 tortoise 龜苓膏得唔得？係啦。不過可能你解釋唔到龜苓膏係咩，咁你就話龜苓膏咪一啲好有益嘅健康食品啦，OK？好啦，咁下一個啦喎，因為再解得更加清楚咧，你都係好難明嘅，你大概知道就算啦。既然你想學，
係咪啊？好啦，呢個咧，呢個又好難明嘅，即係考第一個你考嘅第一名嗰個獎狀叫咩名？好難明呢個，我諗對你嚟講，因為咧佢係一套戲嘅名嚟嘅，咁你冇睇過套戲，你唔係好明。好啦，下一個啊，咁樣咧就嗱，我想問你有冇玩過嗰啲咧？嗱，你而家睇唔到我啊，因為你個 camera 話唔得啊。你冇玩過啲咧咩青春和教叉燒包，即係啲5隻手指你有玩過5隻手指啊，或者係噏咗拳頭啊，或者係整2隻手指出嚟就係鉸剪啊，5隻手指就係包啊，咁啊握住唔係青春和教叉燒包合埋就係包係咪啊？係啊，咁好啦，咁咁佢就話邊個教叉燒包，咁咪情尋和咯，即係成句就係情尋和教叉燒包，咁就大家出包啊剪啊或者揼啦嘛係咪？好啦，咁你試下講一次咧，情尋和教叉燒包，你試下講啊，情尋和，聽唔聽到啊？情尋和。你教我講一次啊！即係佢嗰個遊戲就係咁玩嘅，係啊，一路講咧就一路伸啲手出嚟嘅。你一係就包，一係剪，一係揼。但係咧，你一路猜之前咧出手之前咧，你要講呢句嘢㗎。青春和教叉燒包，咁你先出㗎喎。出2隻啊，5隻一定出揼啊咁樣。咁但係你噏呢一句㗎，你試下噏啊！青春和教叉燒包係啦，嗱咁叉燒包就係一樣嘢嚟嘛，即係你食嗰啲叉燒包啊 ，OK， 即係青春即係其實青尋和咧，可能係一啲即係唔知點解玩遊戲要講情尋和啦，或者係啲日常見到嘅接觸到嘅嘢磨咧，可能真係即係佢哋我哋磨米啊、磨嘢食嗰啲磨都唔定啊嚇。咁稱咧就係你知道賣嘢咧，以前就用稱嘅，即係用稱嚟到而家用電子磅啊，以前就用個稱住啲嘢，兩有作一邊勾住嘢，一邊勾住啲重量，咁就稱到佢係幾重啦。咁所以咧可能就用喺身邊成日見到嘅物件，咁就叫情尋和啦。咁然之後咧就係叉燒包，咁你中間咧就個教字青春和教叉燒包。咁嗱情尋和，如果你當係一個人名，呢三個字一個人名情尋和。好啦，然之後教即係好似蘇老師教你嗰個教咁樣，就係 teach。好啦，叉燒包你當係阿 B 啦，即係阿情尋和咧就教叉燒包，得唔得啊？明唔明啊？係啦，好啦話 A 教 B 咯喎，情尋和就教叉燒包咯喎，即係成句説話就係咁樣啦，係啦。好啦，咁於是咧佢個謎面咧就話啦，阿黃師奶就整奶黃包，跟住阿陳師奶咧就整蓮蓉包，咁邊個教整叉燒包咧？邊個教整叉燒包？咁你而家識答咯，因為正話已經教咗你嗰7個字咧，就係邊個教邊個啊？情尋和教叉燒包，邊個教邊個啊？邊個教叉燒包啊？咁正啊！我咪話你當頭嗰3個字係一個人嚟嘅，唔記得咗啦，咁快又再講多次，情尋和叉燒包係啦，咁青春和教叉燒包嘛，叉燒包你當佢係李師奶啦嚇，咁情尋和咧你就當佢係陳師奶啦，咁樣得唔得？咁陳師奶就教李師奶啦，得唔得？可唔可以？係啦，咁所以佢而家就問你啦，阿黃師奶就教整奶黃包，咁阿陳師奶就教整蓮蓉包，咁邊個教整叉燒包啊？你正話講咗啦，邊個教整叉燒包啊？係啦，啱啦，嗱你而家開始明白嘅意思啊！青春和咧就教叉燒包啦，咁可能你又係唔識笑喎，咁如果我哋睇到就會識笑啦。哦，原來咁樣，青春和教叉燒包咁都俾你諗得到，即係阿青春和呢個人就真係當成一個人，就教整咩啊？教整叉燒包，咁所以咧佢就諗咗呢個謎面係咪啊？咁就呢個就教奶黃包，嗰個教蓮蓉包，咁邊個教叉燒包啊？再講一次，邊個教叉燒包啊？邊個教整叉燒包啊？邊個啊？邊個教叉燒包啊？係啦，青春和教叉燒包，得唔得？明啦嘛，嗬？係啦，OK，好啦。
都幾難教嘅啫。因為你每個字都唔明，背後嘅意思又唔明，嗰啲相關語你又唔明，你都幾中意向高難度挑戰啊！我都係向高難度挑戰啊！要解得到你明真係都幾難。係啦，即係唔識笑咧就唔出奇啊，因為你冇嗰個環境啊，係啊。你明個意思點解已經好難。好啦，咁跟住咧就係我唔知你有冇玩過呢樣嘢啊，即係咧有啲好似彎彎地嘅鐵咧，係你抌出去之後咧，佢係自己會走翻轉頭嘅。你有冇玩過呢啲或者見人玩過啊？我哋叫回力鏢啊，即係咧通常係好似一個彎彎地嘅勾狀咁嘅嘢，咁你就向出邊抌出去咧，佢又會翻轉頭嘅喎。咁佢呢叫回力鏢喎，你有冇玩過啊？有冇啊？即係如果你唔知咩叫回力鏢咧，就可能講得到你明啊！即係話你抌出去咧，佢係會自己翻轉頭，咁所以咪叫回力咯。回嘅意思就係會 turn 啊嘛。咁回力啊，即係佢係有個力係自己識得翻嚟嘅力，就係嗰個 strength，即係佢有一個 returning 嘅 ability 嘅。咁呢樣嘢我叫做鏢咧，即係就唔係手錶，就係佢嗰個名稱咧，我哋叫做回力鏢，得唔得？但係咧，因為佢係同嗰個手錶嘅錶係同音嘅。手錶即係你嗰個 watch 啊，係啊，咁就嗰個手錶，得唔得？好啦，咁所以咧佢嗱你留意咯喎，個標誌就係有兩重意思，一個就係嗰個回力鏢，一個就係你手錶嗰個戴喺你嗰個 wrist 上邊嘅嗰個 watch，咁就手錶係啦，好啦，同音嘅。咁所以咧，佢就用嗰個手錶個錶咧嚟到搞笑喎，嚟問你嘢。佢話有隻錶咧，如果冇電咧就要換電。嗱，咁你正常戴手錶係咪要用電㗎？係咪啊？要換電㗎嘛？而家有啲唔使喎，而家有啲咩 Apple 係咪 Apple Watch 啊？Apple Watch 就都要電嘅，應該都要叉電嘅，係咪啊？即係啊，好啦。咁如果有一隻錶冇電就要換電啦，咁但係有一隻錶咧就會自動加翻啲電嘅喎。佢意思加翻啲電咧，就即係話咧佢係可以自動，即係唔使電都可以喐到嘅，唔使電都可以翻嚟，因為佢唔係靠電，佢係靠你抌出去嗰下力咧，同埋佢個形狀咧，佢係會自己翻轉頭嘅。咁所以咧就即係有隻錶唔使用電嘅喎，咁究竟係咩錶啊？咁就係回力錶啦，得唔得？可唔可以？可唔可以？係啦，即係你知道個錶係有兩種錶嚇，一種係手錶，一種係回力錶係啊。咁手錶要換電，個回力錶唔使換電嘅，咁所以佢就問你啦，即係手錶就要換電啦。咁個咩錶係唔使換電啦？哦，就係回力錶啦，得唔得？可唔可以？可以啊，大概明到點解係咁係咪啊？好啊。好啦，咁就下邊嗰個啦，都幾好笑㗎。佢話咩豬係得一隻腳？咁其實咧就係又用個同音啦。嗱，豬咧可以係 pig 嗱，你可能唔知個同音同嘅意思喺邊度啦。個 pig 咧，嗱個豬咧可以可以解 pig，亦都可以解咧嗱我個豬就係 pearl 嘅意思，得唔得？即係可以解 pig 又可以解 pearl。咁咧你有冇食過一種糖叫珍寶珠啊？其實珍寶珠成個名咧係一種糖嚟嘅，你冇食過啊？即係咧，我哋香港自細食到大嘅，我喺美國都見有人食喎，即係話你攞支桶咧好幼嘅，咁咧就拮住粒糖嘅，咁然之後個糖咧佢就會揾張紙包住嘅，咁你就揸住嗰支棍仔咧，咁就剝咗張紙咧，咁你就嗰粒糖係圓碌碌嘅，通常係七彩嘅，咁你就放喺個口度，咁你個口就咬住嗰粒珠，隻手咧就揸住嗰支棍，咁就喺度擰下，咁住條脷度舐下，咁啊好過癮，好得意㗎，我都雖然咁大個人我都好中意食嘅咁樣，所以啲小朋友更加中意食㗎。你有冇食過呢種咁嘅糖啊？我哋叫珍寶珠咯，有冇食過啊？有冇啊？未食過啊？咁冇見過啊？咁你又好難明啊！咁總之咧就一粒糖圓碌碌咁有支棍仔揸住，咁樣咧你就喺度碌下即係碌下咁條脷舐下咁樣啦。咁佢因為要得一支棍啊嘛，咁咪好似一隻腳咯。咁同埋佢又係叫珠啊嘛，個珠嘅意思原本係 pearl，咁因為佢圓碌碌啊嘛，咪好似珍珠咁樣啦。珍珠你知道咩叫 pearl 係咪？
係咪？即係圓碌碌嘅，咁嗰粒糖又係圓碌碌嘅，咁我哋咪叫做珍寶珠咯。咁佢有支棍仔，咪一隻腳咯。咁通常咧咩豬係得一隻腳啊？咁正常個豬癖有幾隻腳㗎？正常豬係幾隻腳㗎？癖幾多隻腳啊？四隻腳㗎嘛，前腳後腳啊嘛，咁所以咧就係佢咪用呢個嚟到做一個謎面啦，即係一語相關啦，即係佢問你就問豬癖，但係其實咧佢個答案咧就唔係癖喎，佢個答案咧就係 pearl 珍寶珠，就係個粒糖，咁所以咧佢就揾笨你啦，咩豬啊得一隻腳啊，咁你喺度諗啦，豬啊點會得一隻腳啊？除非佢俾人斬咗3隻腳啦，係咪先？咁你就諗唔到啦，咁原來係珍寶珠，即係講緊嗰啲得一支棍仔嘅糖，咪即係好似一隻腳咯。咁因為呢個豬同嗰個豬同音，得唔得啊？咁呢個就係嗰個 punning 啦，就係嗰一語相關啦，明啊嚇 ？OK 好啦，係啦，好啦。咁嗱，我打咗英文俾你，你就知啦。嗱，呢個標咧，除咗係回力標，回力標個英文咧就你可以 check 係乜嘢係啊？咁呢個標咧同音嘅意思咧就可以解係你嗰個 watch，OK？好啦，或者我轉頭打翻俾你回力標呢樣嘢咧，個英文係乜嘢嚇？好啦，咩豬係冇腳㗎？嗱，又講豬咯喎，又講豬咯喎。咁頭先我咪話豬除咗係癖嘅意思之後，仲有咩意思啊？正話未講，同你講咗，係啦，除咗癖之外，仲有咩意思啊？除咗癖之外，個豬咧係解咩啊？唔係，個珍寶珠就係個 candy，但係豬呢個音咧本身就係 pearl 啊嘛，係啦 pearl 係啦，嗱 pearl 隔離我同你括住 candy 啊，即係珍寶珠就係 candy，但係咧個豬本身咧就可以有兩個意思，一個係 pig，一個係 pearl，咁我個豬就係 pearl，咁人哋當然會笑我㗎，你呢隻豬啊咁樣，其實佢係講緊我係 pig 咯，得唔得啊？但其實我唔係 pig 啊，我係 pearl 喎，咁所以啲人咪就係攞我個名。攞個同音字就成日喺度笑鬼我啦，就話我係 pig 嚟㗎啦。但係其實我唔係 pig，我係 precious 呢個pearl，OK 係珍珠嚟嘅，咁樣得唔得啊？好啦，咁啊咩豬冇腳啊？咁咪珍珠咪冇腳咯，珍珠即係 pearl 啊嘛，咁都係豬啊，只不過呢個豬同嗰個豬係唔同啫嘛，係咪？咁呢個咪就係 punning 啦，係咪啊？咩豬冇腳珍珠咯？係喎，珍珠咪冇腳咯。咁當然大家都知道，所謂 punning 嘅意思咧，就即係同音或者同義近義借嚟玩下啫嚇，就唔係代表佢本身係同一樣嗰個字，得唔得啊？咁中文因為同音字好多，咁所以咧要玩 punning 咧，其實仲即係多過英文嚇，得唔得？好啦，咩跟住咯喎，下一個咯喎，睇先，我諗時間差唔多噶啦，講埋呢個就差唔多啦，好啦。嗱，咁你試下講一次啊！嗱，咩豬係冇腳啊？係啦，咁你係乜嘢？你可以同你妹玩下喎，呢幾個比較易講啲啊咩？唔係，冇腳係珍珠，冇腳係珍珠，得一隻腳。咩豬係得一隻腳啊？就係珍寶珠啦，因為點解一隻腳啊？佢有支棍仔啊嘛，得唔得？咁如果真係珍珠咧，就連棍仔都冇噶嘛，咁所以咪冇腳咪就係珍珠咯，一隻腳就係珍寶珠咯，就係嗰個 candy 咯，得唔得啊？唔好撈亂喎，咁你可以試下同你阿妹玩下喎嚇。啊，咁好啦，咩豬係最乾淨？咁呢個你唔知啦，因為又係一個牌子名嚟嘅，咁佢就叫碧麗豬，即係都係豬，但係咧碧麗豬係成個係佢嘅牌子名嚟嘅。係嘛？咁佢又喺度玩啦。點解碧麗豬最乾淨啊？因為咧，佢係專門愛嚟做清潔啲衣服嘅。即係你噴啲碧麗豬喺啲衫度咧，即係好似你都會用嘅，即係嗰啲 spray 啊，嗰啲 clothes 嘅 spray 啊，你噴喺啲衫上邊污漬咧，咁就容易啲去污啲嘅。你有冇用過啊？冇見媽咪用過嗰啲 spray 啊？噴喺啲衫度嘅，有冇見過媽咪用過啊？有冇啊？
冇啊，即係通常係用噴嘅，因為通常啲衫上面有少少漬咧，咁你咧就好似你噴，即係好多嘢都係噴嘅啦。譬如你可能洗窗嗰啲水啊，或者乜嘢啊，你都用噴嘅嘛。咁佢碧麗珠又係即係噴落啲衫度，咁咧佢就可以去漬咯嚇。你可以問阿媽咪啊，你媽咪你有冇用啲 spray 噴落啲衫度去污㗎？咁叫咩牌子名啊？係咪有隻叫碧麗珠？你阿媽個年紀唔知識唔識碧麗珠？碧麗珠真係好早㗎，係我細個嘅時候㗎啦，好早期嘅啦嚇。咁所以應該大部分人都唔識嘅。咁但係咧就因為講開珠啊嘛，係嘛？咁呢隻珠咧就最乾淨啦，因為咧佢係專門去污嘅，咁咪最乾淨咯，係咪？你可以咁解釋俾人聽，碧麗珠係一個牌子名嚟嘅，佢專門咧就係幫啲衫去污嘅。咁所以呢隻珠係最乾淨嘅，因為佢專幫人去污，得唔得啊？明唔明？嗱，乾淨咩叫乾淨啊？乾淨即係話你係啦，即係最 clean 啊，或者係最可以做到一個 cleaning 嘅效果啊，咁就係碧麗珠啦嚇咩？所以咩珠最乾淨啦，係啊咁你嗱另一個都係珠喎，咁但係我估計你都好難明嘅，因為我上次講埋啊，咁另一個朱咧就叫朱自清，就係一個人嘅名嚟嘅，朱即係姓朱啊，即係好似我咁樣啦。即係個朱音咧，但係就唔同嗰個朱嘅。咁佢呢個朱咧就係姓嚟嘅。咁佢叫做朱自清，就係一個文學家嚟嘅嗱。咁呢個朱同嗰隻朱闢係咪又係同音字啊？係咪啊？嗱咁所以頭先咪隻朱係可以係闢，可以係珍寶珠 Candy，亦都可以係珍珠 Pearl，亦都可以係一個去污嘅牌子名碧麗珠。咁而家呢個朱咧就可以係一個人嘅姓，就叫朱自清。咁所以佢就你識唔識麥兜啊？有個卡通片咧，裏邊個主角係一隻豬嚟嘅，咁但係佢個名叫麥兜嘅，你有冇睇過啊？應該有喎，麥兜應該外國都好出名嘅喎，有冇啊？有冇睇過一套卡通片叫麥兜啊？講隻豬嘅，有冇啊？有冇先？如果冇麥兜。因為可能你哋用英文名啊，我唔知佢英文名係乜嘢，我唔知。咁但係咧，總之就係講隻豬嘅。咁如果嗰隻豬佢沖涼咁佢就問你叫你估一個文學作家名。咁個文學作家咧其實即係朱自清，因為隻豬啊嘛，隻豬自己清潔自己嘛，咁咪沖涼咯。你沖涼係咪清潔自己啊？啱唔啱？沖涼啊！你知沖涼咩啦？嗬，記得嗬？係啊，take a shower 啊嘛，咁即係話咧，即係如果麥兜係一隻豬，咁隻豬即係一隻癖嚟嘅，隻豬咧就自己 take a shower，咁即係話佢自己清潔自己啦，咁自己清潔自己咧，隻豬自己清潔自己，咪即係朱自清啦，得唔得啊？咁個人嘅名就叫朱自清啦，隻豬自己嗱個字就即係自己即係 self，清就係清潔即係 clean 係嘛？咁咪隻豬癖clean herself，咁咪朱自清啦。係啦，咁就係一個文學家嘅名嚟嘅，咁但係呢個對你嚟講係難啲，因為你又唔知咩係文學家，你又唔知邊個係朱自清係咪啊？咁但係你起碼你而家知道個朱就可以玩幾個音啦，玩幾個同音字啦，係啦，好啦，咁你最容易講嗰兩個咧，應該都係珍寶珠同埋珍珠㗎啦，你試下講一次，同你阿妹玩一次，你試下問，當我係你阿妹問佢第8同第9啊，係啊，你試下問下。試下問一次，第8、第9，咩豬？咩豬得一隻腳？係啦，得即係淨係得啊，即係 only 啊，only one only has a one leg，OK，咁係乜嘢啊？係啦，咁點解係珍寶珠啊？要解釋俾你聽喎，珍寶珠係一粒糖嚟嘅，咁咧圓揼揼嘅，咁好似珍珠咁，跟住有支棍，咁所以咪一隻腳咯。支棍即係嗰個 stick 嘅，即係佢用個 stick 嚟到吉住粒糖嘅，咁個 stick 咪好似一隻腳咁樣啦，得唔得啊？咁就珍寶珠咯。好啦，咁仲有咧，咩珠係啦？咁係咩珠啊？
係啦，咁你解釋俾你聽喎，乜嘢係珍珠啊？珍珠即係 pearl，哦係喎，pearl 咪冇腳咯，咁 pearl 嘅中文就叫珍珠，咁呢個豬同嗰個豬咧同音字，係啦，咁你咁解釋俾你聽，啊原來咁樣，咁呢兩個應該係你最易明同埋最易去考翻人哋，亦都最易教人哋啦，咁啊等自己有啲成功感啊，咁又等阿妹妹都學嘢係咪？咁又等佢知道你學咗啲乜嘢嚇，媽咪知你學咗啲乜嘢，咁又都幾搞笑喎咁樣啊，得唔得啊？好啦，咁就講到呢度啦，好冇？講到呢度好冇？係啦，嗱，